個月就有一個老人家咧，佢就係因為身體有個病況咧，令到個腦部受損，引致其中有一隻手咧係抽搐同埋曲咗隻手嘅手指同埋手臂，係用唔到力咧去日常生活去活動嘅。咁所以佢長期係用另外一隻手。咁我就用香薰同佢按摩之後咧，佢就話俾我聽，我隻手指真係鬆咗。咁我就再同佢按摩隻手臂，跟住佢就話感覺幾好喎，我可唔可以以後都有呢個按摩嘅過程？我話當然可以啦，我哋下次嚟到咧，我又可以再同你做下個手部運動。咁我就俾咗一個砌圖嘅遊戲俾佢。唔俾佢用平時用嗰隻手，一定要佢用另外唔喐嗰隻手。咁佢開始用嗰隻手嘅時候，佢就同我講，其實原來係得少少嘅喎，即係可以推到嗰個 puzzle，但係佢未必可以拿着得好實。咁我話你試下用下佢啦，有一日嗰隻唔喐得嘅手可能話俾你聽，我係得㗎。咁所以佢都開始好開心。首先會用檸檬、薑同埋橙，因為呢3樣呢係佢哋由細到大係最熟悉。咁佢哋一聞到檸檬呢，佢就會好多話題，就一路按摩呢，佢就都會同我傾偈嘅。喺按摩之中呢，就會合埋隻眼睛喺度享受。除咗係接觸嘅關懷呢，即係我感覺佢哋係安穩咗嘅，坐喺度。咁跟住呢，有啲老人家原來呢係好多病痛之餘呢，佢哋係失去咗個嗅覺，即係有啲係佢係咩嘢味都感覺唔到嘅。我就用將tissue 接厚佢，然之後滴幾滴檸檬嘅精油俾佢。咁佢就長時間咧就係揸住嗰張紙喺度聞咧，就聞得好開心啊！因為佢話俾我聽，我聞到少少味啦，我好耐都未聞過呢個味道啊！咁我覺得老人家咧老咧係一個大自然嘅定律，每一樣嘢都係一定會衰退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要將佢個信心提返起，提醒佢其實有啲嘢咧你自己覺得一路衰退唔得，可能以前係快啲。而家係慢慢，即係做啲嘢係慢咗，但係你要接受呢一個改變咯。雖然佢慢咗，其實係得嘅。